快刀手，唔會切選手啊！呢啲切咗20幾年，切過超過30萬條魚啊！喺佢手上，老細親自切魚生啊！而且佢有自己嘅心得，對於切魚，佢係真係中意切魚嘅。我發覺。咁我今日帶你嚟咧，一個喺番禺開咗有20幾年嘅魚生店，係番禺最早做深海魚嗰批，屬於係深海魚生店嘅鼻祖啊，應該帶你睇下。而且咧，我哋今日咧同佢訂咗啲撩楞嘢，唔係廣告嚟㗎。我哋喺嗰個標題嗰度，即係我哋自己帳號嗰度註明，暫時係講係唔接餐飲探店廣告嘅，話俾你聽啦。如果係接咗咧，我一定會講清楚嘅。我當然歡迎大家啲品牌廣告啦，係嘛？知冇？哇！呢條養條鱷嘢喺度喎，呢條就係外來物種雀鱷鱔，黑啖啊，手指斷埋啊！呢啲好兇殘啊！嗱，呢條啊，咁啊收翻嚟㗎，喺大海捉㗎。嗱，嗰個雞籠倉喺海入面捉翻嚟，仲係生嘅，算係咁㗎啦。啊，專業嘅魚生檔咧，一定係有4嚿磨刀石㗎。呢個就係老細啦，親自操刀嘅。老細嘅愛好就係切魚生同埋釣魚，釣魚好嘅。洪哥，你做咗幾多年魚生啊？26年應該有。最主要係佢係主刀手，佢啲員工只係副刀手嚟。諗起一句至理名言：伸出你嘅左手，豎起你嘅中指，快刀手啊，切選手。我喺度唔會嘅，絕對唔會出現呢種情況，只不過我哋睇電影劇情睇得多一滯。墨魚啊，一半刺身打花，一半咧冰鎮，幾多春？嗱，黑色嗰個就係麥浪啦，唔係膽嚟嘅。好多人整黑松露燒鵝就係用佢上色嘅啫嘛。咦，嗰個乾靚啊，白色嗰嚿喎，墨魚骨。有啲人啊攞嚟俾鸚鵡嚟磨牙嘅，細路仔以為入藥㗎啦，一嚿5斤幾重啊，一隻嘢。啱今日有雞籠倉先，倉魚嘅一種，呢啲係大自然嘅配贈啊。就咁少肉嘅，你睇幾乾淨喺度，咁大你刀工。佢哋話個好好食嘅，揾呢隻魚嚟整魚生食嘅喎。嗱，喺日本咧就好多匠人精神切魚生嘅專業師傅啦。咁我哋廣州番禺咧一樣有一位嗱，呢位就係啦，綽號魚生雄，切咗20幾年，切過超過30萬條魚啊喺佢手上。而且咧佢係番禺嚟講咧最早做深海魚嗰批人啊。如果係廣東咧多啲呢啲咁嘅專業嘅師傅咧，咁我哋就更多口肉之福啦。洪哥，切咗咁多年魚生，有冇咩切魚生嘅心得啊？睇住啲魚整係㗎啦，睇住啲魚紋啊，嗰啲軟硬啊，魚嘅紋路啊啲切咯。基本啲魚都要知道佢個構造啊，係咩肉質啊，咩味道啊，搭配啲乜嘢嘅。嗱，我中意淨係魚加少少油，加少少鹽。再加少少靈魂嘅檸檬絲啦，啲咁靚嘅魚千祈唔好落薑啊！雞籠倉嘅肉質口感就係爽得嚟滑，非常之好口感啊！爽滑鮮味，再帶有少少檸檬葉嘅香，完美搭配。食呢啲魚咧，一定要新鮮，刀工又要好，而且好講品種啊！雞籠倉啊，不二之選啊！識食嘅人絕對係食啲魚生。不過你哋過嚟呢邊咧，一定要提前約啊！提前幾日約啊，唔係日有啊嚇！呢啲唔係魚唔係養噶，係純正喺大海撈上嚟咁，可遇不可求啊！而且一次過滿足咗幾個願望啊！雞籠倉、比目魚、櫻花蝦，仲有呢個大墨魚。比目魚呢個係順德魚生切法，順德魚生切法咧就係薄切，化咁快刀咧，偶爾有少少連刀，但係都冇問題嘅。最緊要一片一片片啦，夠薄就得㗎。花生油有少少嘅鹽，但係呢個比目魚咧，啲肉係唔爽嘅，偏腍滑少少，但係咧佢甜啲。如果雞籠倉咧，佢係爽香啲，
各有特色。我哋今晚咁大條嘅比目魚好少啊，平時一般咧最驚咧你又買入電嗰啲入幣啊，佢會電斷條骨，跟住咧入邊會滲血啊。但係今日呢啲又冇電嘅，應該吊上嚟，好靚。比目魚就好似塔沙咁，都係叫做左口，有人叫佢大地魚。佢係鋪住個海面咁游㗎，所以佢啲成身都喐嘅啲肉，所以咧啲肉咧佢有彈性得嚟係滑嘅，好滑。但係雞籠倉佢好薄身，闊薄嘅，所以咧啲肉爽好食啊，各有特色。比目魚咧腍滑得嚟咧有彈性啲肉，而且係甜。嗰個雞籠倉咧啲肉爽滑得嚟咧又帶香。墨魚啊就咁打花。起晒根出嚟，爽爽地，帶有少少糯，而且好甜，所以一定要食咗嗰啲白魚先至食呢啲咁嘅墨魚啊或者魷魚類。如果唔係食咗佢先咧，搶晒嗰啲味嘅。仲有一樣更甜嘅在後頭，櫻花蝦。櫻花季節係當造嘅，一年都有，但係最好食咧而家嘅時候，夏天啲肉係削啲嘅，呢個季節啲肉係爽啲嘅。嗱，呢啲就係冇開背啊，點解唔開背咧？第一好睇啲，第二咧係爽啲。冇開背又點樣食咧？嗱，要喺個頭嗰度慢慢抽開佢，慢慢抽咗條蝦線。呢條蝦線入邊咧就係有沙嘅。櫻花蝦咧就唔係養殖嘅，一定係喺大海撈上嚟嘅。嗦嗦聲好爽，而且好甜。呢隻蝦做刺身真係冇得彈。你睇呢啲，哇，魚之精華喺晒度啦！食完刺身之後，一定要食翻嘢靚嘅粥㗎。煎得嚟好暖胃添嘛，而且入到去，食完凍嘢再整翻嘢咁溫暖嘅魚粥，好滿足。嗱，事先同大家講明先，今日我哋食呢啲海魚咧。係唔係你話有錢想即刻過嚟食就有㗎？只可以講話提前同老細預約，可遇不可求，要睇緣分。而且我咧 book 咗半個月先有啊！你哋真係中意食嘅人先過嚟打卡啦。仲有一個咧就係好似我哋之前拍過嗰個燒雞咁，千祈唔好一窩蜂咁去啊，唔係真係整到啲出品又差咗。啲餐廳人一多一旺咧，就承受唔到咁嘅負荷，啲出品絕對會差嘅。呢個係定律嚟噶嘛。我咧去探店咧係冇收到廣告費嘅，而且咧千人千味，即係我哋覺得好食咧，可能唔一定啱你口味嘅。反正大家咧理性去睇呢樣嘢啦。我哋都係諗住以食會友，支持我哋嘅朋友咧去我哋商城度買嘢啦。多謝。